Hello，各位網友早晨，大家好，我賭神師兄今日再嚟同大家講八字，有一個五言獨步裏邊講嘅嘢咧，好多人都錯嘅，都唔明白個道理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解釋一次，有煞方論煞，無煞方論用咁。只要有煞星，不怕提綱重。嗱，呢句嘢咧就大家都口噏過啦，但係好多人都唔明白到底係講緊咩嘢嘅，或者講錯咗嘅嚇。我呢度向大家解釋一下。咁我哋講一個用係咩意思咧？用係用神。喺講呢個用神之前咧，我哋先講下咩叫睇，咩叫用？先講睇啦，睇就睇財啦，好似文言文啊、白話文啊咁一種睇財啦。至於用，即係話睇財係咁樣，你去捉邊個用神咧？咁嘅意思。喺睇財方面，我哋講我八格啊，叫做八嘅正格啊。所謂正格就係五行之氣。即係金水木火土純生，或者金克木木克土，亦即係話克啦咁。根據呢啲氣五行嘅氣嚟講，即係正常嘅流通嘅氣，咁我哋可以分做八格。咁未必個個同意嘅，不過大概咁上下啦。邊八個正格啊？財、正財、偏財、官殺、正官、七殺、印、正印、偏印、食傷、食神、傷官，咁八種不同嘅格局。咁所謂睇咧，就主要係講佢嗰個月令啊，即係譬如話呢個甲生喺新月咁，咁呢個新咧就講個月令啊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話用神，所謂用神求於月令啊。嗱，如果因為月令咧係當旺嘅氣啊，譬如話而家係春天咁，木當旺；夏天係火當旺。如果你攞個用神，個用神咧喺個月令攞出嚟嘅，咁即係月令嘅氣係當時得令嘅旺氣啦。咁你用神有旺氣，咁咪呢支命咪好咯啊！好，咁我哋話呢個財官殺印食傷咧，就喺呢一個度睇到啦。呢個係七殺格啦，甲生喺新月七殺格，丙生喺亥月又係七殺格。嗱，唔理個殺透唔透天干都好啦，理論上咧就應該係以呢個為睇嘅啦。七殺咁每一個格局有每一個格局嘅性質嘅。你係七殺格，你有七殺嘅性質；你係正財格，你有正財嘅性質，即係諸如此類啦咁。好。我哋話點解叫做無煞方論用咧？有煞就論煞咧。嗱，好多人成日都搞錯啊！喂，八字有四柱，點可能冇煞星嘅？你唔好一見到個煞就話，有煞先論煞，嗱咁咪錯晒啦。正路嚟講，有煞就指嗰個煞錯月令，月令係煞，嗱呢個係正當㗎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話一般嚟講，用神求於月令。當然係要攞月令嘅氣，頭講啦，旺氣用神得令得旺最好啦。但係有一個係例外嘅特別嘅，呢個係咩意思咧？有一個格局叫做七殺格，嗱好似咁樣啦，甲生喺新月，丙生喺亥月，咁呢個七殺格。咁我哋見到殺錯月令，點解會特別咧？因為無論正財正官，全部都可以用月令之氣，唯獨係七殺格。七殺你唔可以取七殺月令之氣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殺星嚟克嘅日主嘛。OK， 所以就話有殺就論殺啊。點解叫論啊？財印食傷，你坐月令都可以攞嚟做用神嘅，唯獨七殺唔得。點解七殺唔得啊？因為呢個係偏星。要抑制佢嘅，你一定要有食神制殺，或者有印嚟化殺。你冇殺嘅話，冇殺咧，即係話你個格局唔係七殺格嘅話咧，
其他財官官即係呢啲印相全部都可以用做月令攞嚟做用神嘅，係咁嘅意思。OK，我希望大家聽得明啊。第二句成日都錯嘅好多人都講係講乜嘢啊？佢話只要去殺星即係就不怕提綱重呢句嘢咧，我已經噏過好多次嘅啦。如果你翻屋企睇下你自己屋企本書係寫住主要去殺星啦，你可以抌咗佢都得噶啦。因為唔可以講只要去殺星，因為後邊嗰句叫做不怕提綱重。不怕提綱重係咩意思咧？譬如話咁樣啦，庚人生喺新月比碌格啦，即係見碌格啦。庚人生喺酉月係劫印啦，呢個即係陽印格啦。提綱重提綱好重如果呢度嚟講提綱好重啦，比星劫印坐喺呢個月令嘅時候，提綱係咪好重唔計局啦，如果單丁嚟講呢個係最重噶啦。好啦。點解會不怕提綱重？係只要去殺星，因為你提綱咁重，有比嘅劫印喺度，你要揾個殺嚟制你嘅殺嚟制比劫，所以呢個殺嚟制比劫咧，呢個格局咧叫做殺印格殺中，你仲要去殺星，所以呢個去咧係錯嘅OK， 只要有殺星有如果我個局裏邊有殺星咧，可以制比劫。呢個係殺印格或者殺比格，就不怕你提綱重係咁嘅意思。OK， 好，我哋話第二句，無財官而有格局，青雲得路；無格局而有財官，黃門成名。呢個係金玉庫裏邊啲句子嚟嘅。咁我特別抽出嚟咧，又係咁講嘅。呢啲咁嘅句子咧就係好難解嘅，你勉強解咧係會錯嘅。咁我相信我今日解嘅係應該係正確嘅 ，OK？ 好，我哋話點解叫做冇財官咧？冇財官係咩意思咧？好簡單啦，一共就5種十神偏正我講印劫傷財官代表五行啦，5種氣啦。如果你話冇財官即係財官唔要啦，冇財官即係點啊？冇財官要有格局有冇財官而有格局，有咩格局咧？唔可以話財官你要財官就變咗印格、財格，唔係。原來咧喺8格，我哋叫做正格。正格之外咧，有嘅外格或者叫做偏格即係話頭我講五行嘅正氣，我哋叫做係正格。如果我哋係偏氣嘅，偏點偏啊？側埋一邊嘅側埋一邊，靠個象或者係靠嗰個勢咁樣，即係五行成象成勢，咁呢啲我哋叫做偏格，亦都叫外格。偏格一共有6種譬如話從旺啦、從強啦、從財、從官殺、從相食或者係從化啦。OK 呢個6個都係偏格嚟嘅。咁我哋話，如果你話冇財官有格局，有咩格局啊？冇咗財官就得翻3神嘅啫一係就印劫，一係就劫傷。如果你係印劫嘅話，咁好簡單啦，母子相生叫做冇旺即係冇旺都同旺啦好啦，呢個叫做專旺格，印同劫兩神成象，兩神成象就象不可破。咁所謂象不可破，就唔可以見到個財嚟打印啦，又唔可以見到個官煞嚟克個劫咧，所以變咗冇財官而有格局，即係話等於係一個印劫兩神相生，叫做青雲得路印劫兩神相生嘅命格，印星係聰明喎，有智慧嘅，天資聰明嘅，所以呢個人咧一定係讀書叻嘅。讀書叻嘅時候咧，佢憑考試而得到即係話功名譬如話等於我哋而家考試咧考得好叻啦，咁考做 A.O. 啦、E.O. 啦，咁去做官咁呢個叫做憑讀書考試而得到升官做官嘅，我哋叫做青雲得路啦。好，但係另外一個格局，頭先講係印劫，另外劫傷譬如話劫傷兩神相生咧咁。兩神相劫同傷
係就係得兩個神嘅啫。喺呢種情形之下，我哋要講新王啊！呢度講新王，呢度印劫啊，呢個係尊王啊，呢個係新王。新王嘅時候劫嘅氣咧，就叫做傷食，就攝咗嗰個獸氣，攝出啲獸氣。傷食讀書聰明咧，呢個咧就印星讀書聰明，呢個就傷食讀書聰明。呢個一樣係青雲得路嘅，變咗有兩個格局啦。一個就係話印比兩神相生，一個就係劫傷兩神相生。青雲得路 ，OK 就係咁解啦。咁另外反翻轉頭，冇格局而有財官，黃門成名。咁冇格局，即係又係咁講啦，印劫傷財官。冇格局啦，冇格局即係冇咗呢啲印劫兩神相生。如果你話財官係喜用神嘅話，於是即係身旺啦，或者身強啦。你用財官嘅時候，財生官旺啦，於是黃門成名，即係話喺入到去皇帝裏邊內廷裏邊做一啲大臣國務大臣之類啦，所以就喺黃門成名啦。咁呢個代指兩神相生 ，OK 咁樣嘅意思。好，最後嗰句就話有官莫尋格局，有格局不喜官星咁。嗱呢一句又係錯嘅通常even 我自己都，我最初我寫書嘅時候都寫錯，即係話最簡單就話，哎呀你有官啊，官係正官格啦，哎呀有正官格你就唔好求第二啲格局啦咁。有格局你就唔中意官星啦，你咁樣解咧，好似我當日我解都係解錯喎。原來睇得啲書多咧，就發覺咦之前解錯喎。呢個官其實就唔單止係指官，事實上就係官煞，即係話官煞咧。如果你個局裏邊有官煞嘅話咧，兜翻去呢度啦，你就唔好揾呢啲格局啦，呢啲兩神相生嘅格局你就唔好揾啦，即係咁嘅意思啊。有格局不喜財星，因為你要有格局已經係印比兩神相生或者比食兩神相生，你就唔中意官星啊，因為你一要官星呢個咁樣啦，你兩神相生印劫，於是象不可破嘛，財嚟就打印，官嚟就打劫，所以你就唔中意再見官星啊。呢個一樣嘅啫譬如話你官你見到官不喜見官星，你見官。劫生傷嚟打官，傷官見官咯，咁又係唔好啦。呢個就係咁樣解釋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講煞啦，呢度煞啦，甲人生喺新月或者丙人生喺亥月，呢啲係七煞當令嘅。七煞當令你唔可以用七煞做用神，除非你係有印嚟化煞，或者有身強用食神制煞。如果唔係有煞術方論煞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好都係煞星。不過呢個煞星咧就話甲去到申咧就為絕地啦，木去到申位就絕地，喺呢度咧叫做煞印相生，亦都係死裏逢生，即係絕處逢生咁嘅意思啦。OK 希望解釋得清楚俾大家聽啦。